我咁唔代表佢攞你啲嘢嘅，佢坐我擺喺嗰邊。呢度之前有人攞我啲嘢。我咁唔好屈佢啊！我以為你偷嘢喎。我都唔查查。哦，係啊，你同無佢講端端由呢度將啲嘢搬到嚟呢一度，咁唔出奇嘅，我都成日搬嚟搬去㗎啲嘢。咁咪要我搬走咯？你唔使搬走，佢仲要話我係咧？企喺度。我聽到話佢俾人偷嘢咁，女人啊！咁佢就話啲嘢污糟嘅唔女人攞。啊！佢話啲嘢污糟嘅點會偷你嘢咁咯？女人係啊，之後佢扯火啊嘛，佢咪話你污糟女人嗰啲咯。佢話污糟女人。佢話啲女人啲嘢污糟嘅，佢唔係話你污糟女人。女人啊！唔係啊，如果你真係偷人嘢咧，就真係你唔啱㗎，唔係講笑啊！你偷得佢嘢就偷得我嘢喎，就偷得其他人嘢喎，如果咁樣係嘛？啱啊，梗係啊。唔係你有證有據先。佢坐喺度，我俾佢坐喺度，佢就攞咗我啲嘢。係澄清咁好啦。喺我你如果偷人嘢真係要報警啊！係咯。但如果你俾人屈，咁就唔得啦。有佢咯。我咪同佢講咯，我話你坐喺度唔緊要啊，你唔好攞我啲嘢。我哋都70、80歲咯，去屈咪啊個佢。嗰個都係。唔係唔得，屈就唔得啊！你抹黑人哋就唔啱。我點知佢會唔會偷我嘢啊？我偷咗佢走咗之後點啊？追佢啊！我點追佢啊？你教我。唔係你嗰啲垃圾嚟，啫。人哋坐嗰啲咧就話人哋係賊。你無端端由呢度坐喺你呢度，跟住如果我冇，我由嗰邊搬過嚟呢邊添。問邊一個啊？你話唔係佢真係偷到你嘢咧，你即刻報警，即刻報警。梗係好啦，若果有嘅咧，你單搭巴士咧，成班人坐喺度，你坐得咁埋咧，咁唔通你又話人偷你嘢咩？啱你講得啱。係咯。我頭先同佢講，我話成個碼頭咁闊，點解你喺呢度坐我過嚟嘅？跟住佢話呢一度好。你係咪喺度啊？係咯。咁好正常嘅，呢度調到遠，呢個位個個都想坐噶啦。咁因為可能你走咗嗰邊，佢咪坐埋嚟咯。唔係你可以鬧佢話做乜坐咁埋啊？阻 Q 住晒，佢阻 Q 住晒，但你唔可以話佢偷你嘢喎。話俾你聽咁多，呢個。如果佢偷你嘢，我即刻幫你報警鬧佢添。我冇話佢偷我嘢，我話唔係我喺嗰邊都聽到。我啲嘢。我喺嗰邊都聽到，跟住佢話啲女人啲嘢臭啊嗰啲咁嘅。佢話啲女人臭，佢話啲好臭啊。唔係你行開少少先。佢話女人啲嘢臭嘅喎，跟住。臭女人啊，唔係女人啲嘢臭啊。係啊，我聽得好清楚，我企喺嗰邊聽得好清楚。所以我話。跟住我奇怪，你做咩無啦啦偷人嘢？我先奇怪啊！對唔住啦，係我錯啦。我喺呢度，佢坐喺。是但啦，是但。你話佢越坐越埋係啱嘅，係啊。但如果你話佢偷你嘢就唔啱啦。我有病喎，你又要坐埋嚟喎，我又要彈開喎，我已經諗住彈開俾你㗎啦，你就要話我。你冇彈開俾佢，呢啲嘢都仲係擺喺嗰度㗎。佢邊有啊？我冇坐喺度㗎，佢先至埋嚟咋。我都係想講道理㗎咋。人哋坐喺度，你話唔偷嘢咁啊？事實係好似我冇話你偷嘢。唔係，我都聽到嘅，我都聽到你話上次又唔見咗嘢喎，又俾人偷喎，你坐埋。我話你唔好攞我啲嘢，我唔係話佢偷。正常人點會攞你啲嘢啫？上一次有人坐。你會唔會話我攞你啲嘢啊？咁樣。上一次有人坐埋嚟就。咁上一次嘅事啊嘛，都唔關佢事嘅。係唔關佢事啊？係咯，唔關佢事根本就。話俾你聽，咁多個頭你唔坐，點解行埋嚟啫？咁因為可能你走咗嗰邊，佢咪坐埋嚟咯。我就同佢講，我話咁多個頭你都唔坐埋嚟，佢又唔理我。翻到嚟，我係咯。因為你過嗰邊或者你周圍走咧，人哋其實喺嗰度吊，都好正常啫。好人嚟啊！我都幾廿歲咯，你諗乜嘢我點知道啊？個個人諗乜嘢我都唔知道，我淨係知道你越坐越埋。你都係話俾人話你告你飛啦，你仆街啊！下次你都係攬住個GoPro喺身好啲啦，等俾人屈啊！真係到時。啱啱咪攞佢講咯。唔係㗎，你講我信㗎，真係。你條士兜飛，你幫佢出頭啫嘛，我冇講過其他嘢。係咩？你講咁耐，你都話冇講其他嘢啊？好彩我一直喺度拍低緊嘅啫。